煲緊湯啊！咩事啊？我死啊！你唔好喊啊！我就快要餓死啦！哦，原來你哋肚餓。幾時有飯食啊？今日冇煮飯喎。嚇！好唔開心啦！笑下啦！笑得啊！今日係端午節。咁又點啊？端午節要食粽咯。好啊好啊！係咯，照翻啦。食咯食咯！唔得，又點啊？要等埋爸爸翻嚟先㗎。佢去咗邊啊？爸爸去咗翻工咯。我哋都唔使返學，點解佢又返工嘅？爸爸翻工賺錢養我哋啊！唔好咁啦。佢又唔到玩，佢又唔陪我食粽。你哋都唔可以攞爸爸咯。我好唔開心啊！不如點啊？講個故仔俾你哋聽，講個好好聽嘅故仔俾你哋聽。咩故事啊？三隻小豬要回家。聽過啦。咁點啊？黃大的新衣好啊好啊！喺好耐之前，皇后、貴妃娘娘做咩氣噓氣喘啊？丞相召集咗啲文武百官，同佢哋今日開會啊！開咩會？傾咩嘢？好似話同皇上有關，好似話皇上唔開心。真㗎？大件事有問題？小蘭，奴婢在，睇住小公主進明。喺邊度？長生殿。小梅，你跟我去。進明。小桃，你跟我去。進明。我又去。你細個留喺度玩。唔制。你同大公主玩。我都想去。你都係細。母后，我大個啦。你雖然係大公主，但係年紀仲細啊。崔丞相駕到，你新嚟㗎，係崔丞相啊！大人恕罪。崔丞相，各位卿家好，丞相好。今日我約大家嚟咧，有咩吩咐呢？皇上佢龍體為禍。皇上有咩病啊？皇上冇病，
咁皇上有咩事啊？佢你咪吞吞吐吐啦！皇上有啲唔開心。點解呢？係咪有人激親佢啊？邊個啊？話我知，等我斬佢個頭落嚟！大將軍冷靜啊！皇后駕到。好啊，斬啦！皇后娘娘，免禮，謝皇后娘娘。係貴妃娘娘啊！係貴妃娘娘激親皇上啊！點會呢？唔通我講大話咩？唔會，唔通口激親皇上咩？都唔會，唔會啫。皇上依家日日響西宮，又好似係噃。我都見佢唔到，又點激佢呢？唔會。皇上而家日日響西宮，對住邊個啊？邊個啊？講。講啊！貴妃娘娘。咁斬佢啦！奴才不敢。哼，冇用。貴妃娘娘駕到。老豆有膽喎！貴妃娘娘，請貴妃娘娘恕罪啊！大將軍講笑啫。講笑？咩講笑啊？嚟啊！斬！兩位娘娘，皇后，貴妃，請聽我解釋啦。講。冇人激親皇上。咁點解皇上唔開心呢？係咯，琴日係端午節，我哋知啊。佢靜靜地微服出巡。點解佢唔帶埋我出去啊？佢點解唔叫我陪同護駕？佢就係唔想驚動大家。原來係啲百姓激親佢。怪唔知得琴日唔食我包俾佢嗰啲種啦。食都食我包啲啦，不過咩啊？佢都係冇食。端午節唔食粽，皇上真係好唔開心啦。我哋要捉晒激親皇上嗰啲人。聽我講埋先。請繼續。皇上見到啲百姓個個都苦口苦面。個個都唔開心。人人都係。冇錯。咁皇上見到啲百姓咁，皇上好難過，個心好唔舒服，而且佢仲喊咗添。哎呀，皇上，所以我約各位大臣嚟商討下點樣令皇上開心翻。點解唔通知我？做咩啊？都冇叫我報。係唔想令兩位娘娘擔心啫。小桃，好彩你醒目。任何風吹草動都呃唔到奴才嘅。少少鼓勵。多謝貴妃娘娘打賞。淨係有人同你通風報信咩？知道消息靈通啦。小梅小蘭，奴婢在。本宮嘅打賞會少少㗎。謝皇后。你好巴閉咩？
等娘娘，唔好咁啦。最好每家送隻牛俾佢哋耕田。好，等佢哋可以揾到食，又可以交到稅。我驚佢哋劏晒嚟食咋。咁向家家戶戶派錢，好唔好？好喎。我3代同學當1家定當3家呢？用人頭計都好喎。我建議每一位成年男丁可以得到白銀50兩。淨係俾男人，點解唔俾女人啊？你就想我點解啊？梗係啦，佢有5個老婆，16個女。哇！佢咪好煩？喂，太公分豬肉啊！女人從來冇份㗎。女人冇份。女人未夠60歲都唔好俾飽飯佢食㗎。啱啊！啱啊！我係咪女人啊？係啊，係啊。豈有此理！皇后息怒，皇后息怒。要個個都開心住，人人有份，永不落空。不如又點啊？每人俾白銀100兩。白銀？唔好啊！咁俾黃金咯。好啊！俾咁多嘢，咁國富仲邊度有錢呢？唔好亂嘥錢，諗下其他辦法。不如我哋搞個巡遊啊！陪皇上出巡。啱喎，使乜你陪？一齊啦！好喎。要吸引啲百姓出嚟睇嘅。要大型嘅。不如為皇上做套新衫添。好喎。邊個做？我幫佢做。係我負責啦。娘娘，天下間大把手工一流嘅師傅，你想點？不如徵求人才。好啊！奉天承運，皇帝詔曰：皇上將於秋後到訪民間，探望百姓，為令黎民共沐皇恩，同沾喜悅。聖駕出巡之日，皇上希望能配上獨一無二、別出心裁之服飾，故特徵求傑出能幹之士，為皇上設計及縫製。能當此大任者，定必重重有賞，並令獲冊封，官從8品。而各地官員能為皇上覓得或推薦理想人選者，論功行賞之日，定必加官進爵，
富貴可期。有關詔令必須馬上通知各地，公告天下，不得有誤。因此，神領旨，皇上萬歲萬歲萬萬歲！請各輪手自我介紹一下。Namaskar，大家好，我叫拉巴星，我中意啲人叫我做阿星。我嚟自天竺，我個家族係經營寶石㗎。我哋四處去發掘同埋研究，所以我擁有全天下最靚嘅寶石。有機會我每人送一粒俾你哋，你哋一定會中意。我會利用寶石去設計唔同嘅衫，我嘅衫只係尊貴人先着得起。我仲會為皇上做一套鑲有寶石嘅龍衣，加上我哋一流嘅手工，將會係全天下最名貴嘅衫。真唔真啊？皇上一定會着。大家好，我嚟自大食國，係阿拉比人阿拉。我個名叫阿拉丁，可以叫我做丁丁。我擁有一盞神燈，只要擦下佢，念出咒語，就可以令你從心所願。哇！不過一定要着住我做嘅衫，先至會有呢一種法力。真唔真啊？皇上遲啲就係呢一盞燈嘅主人。我叫蘇哈吉達，嚟自巴比倫，係一個又神秘又靚嘅國家，好歡迎你哋嚟觀光，我會好好咁招呼你哋㗎。好，仲包食包住添。真唔真啊？咁梗係真啦！攞個杯出嚟，攞啲水出嚟。可唔可以揾人熄晒啲燈？熄燈。真明。唔該。哇！魔法啊！多謝掌聲。點翻着啲燈。真明。我會為皇上做一套龍衣，佢着上身之後係會發光㗎。真唔真啊？我係本土人，係姜太公嘅後人。姜太公係邊個？姜太公封神，你哋聽過未？未。以前佢會將一啲對天下有功嘅人封為神仙。哇！唔好講以前，講翻而家啦。好，我會獻一套我哋姜家做嘅大衣俾皇上，有咩特別？可以防止日曬雨淋，防止蚊叮蟲咬，冬暖夏涼。真唔真啊？仲有，不過咩咧？唔講咁多俾你哋知。
我嚟自哈薩克，叫狐狸烏圖。糊裡糊塗。你哋笑咩啊？冇啊。我講得未？請。我會為皇上做一套靚衫，點靚法？好似我呢套咁靚。淨係你嗰套先靚？費事同你哋講。切！我叫穆哈巴，嚟自專係做衫嘅家族。我5代人都係做衫嘅。哇！你以前幫宮廷做過衫未啊？未，咁你點幫皇帝做啊？以前冇機會啫，今次有機會同大家比試下。咁樣你點樣贏我哋啊？用我選擇嘅顏色，我個人獨特嘅設計，我家族遺傳嘅工藝。嚇！輪到我哋兩兄弟啦！我係阿芝，我係阿莊，我哋兩兄弟就係出晒名嘅阿芝阿莊，超自然裁縫啊！點解？即係用超自然能力嚟做衫。咁乜嘢係叫超自然能力啫？聰明人先至明理啊！你唔係聰明人，所以你唔明。你原來係蠢人。我哋兩個做俾皇帝套衫，點啊？佢一着啊，點啊？皇帝就知邊個係聰明人，邊個係蠢人。真唔真啊？喂，咩事啊，冰大哥？你做咩啊？我要開茅廁，呢度就係禁區，咁又點啊？限制人家不得內進。我咩啊？我俾咗錢㗎喎，俾邊個？門口個冰大哥。佢俾，係啊，我唔俾噃。我唔可以。唔可以。真係？睇過，或者可以。俾個機會啦。見你咁有誠意，多謝冰大哥。去茅廁記得揾我。喂，你係咩人？我係幫皇上做衫嘅，夜媽媽喺度做咩啊？揾做衫嘅靈感。靈感？
你有冇服侍皇上啊？當然有啦。咁皇上中意啲咩顏色呢？講俾你知，可唔可以？你自己問皇上啦。我識做嘅。乖乖書書喺度做咩啊？關你咩事啊？你又係邊個啊？我係皇后貼身侍婢小蘭。哦，原來係小蘭姐。你係邊個啊？我係幫皇上做衫嘅，我叫蘇克吉達，希望小蘭姐喺皇上同埋皇后面前講多幾句好説話。我有咩好處先？使唔使講多幾句啊？係就最好啦。喂，公公，你哋兩個啱頭喺度做咩啊？冇嘢，咁夜仲唔瞓？依家瞓啦。咪住！身上有啲咩啊？冇嘢。手呢？小梅、小蘭，快啲瞓啦！豈有此理！你哋講咩啊？冇嘢。咪亂講嘢啊！無哈密，蘇克吉達，你喺度做咩啊？散步咯，揾我有事？冇，悶悶地想揾人同我傾下偈啫。你做好皇帝套衫未啊？仲喺度諗緊。諗緊點做？係啊，見你咁得閒喺度行嚟行去，仲要為你搞掂咗添。我平時諗嘢嘅時候都係行嚟行去嘅。嗱，我就唔係啦，點啊？我會坐喺度諗嘢咯。咦？即係你諗好啦？設計已經冇乜問題㗎啦。哇！你好嘢！咁你要加油至得啦。你嘅設計有咩問題呢？可唔可以講嚟聽下？你做咩咁望住我啊？你想偷師？唔敢。咁我做咩要同你講啊？想跟你學嘢咯。而家先學嘢？遲唔遲啲啊？啲漢人有句話，咩啊？學無前後，達者為先。咁等你今次有個結果先啦。我真係好想跟你學嘢㗎，師傅。
做你師傅，好冇啊？咁我有咩好處先？我贏咗之後，俾翻啲學費你。你當我傻嘅咩？不如又點呢？我贏咗之後，分一半獎金俾你。我自己贏啊，可以攞晒添啦。哦。你揾個第二個啦。揾邊個？揾個冇腦嘅。老巴閉咩？你贏到我再算啦。你有冇鏡啊？冇啊。你睇下。個仔，有冇水啊？咁梗係有啦。照下你個樣先啦。阿 Jo，你冇發覺我哋肥咗啊？係越嚟越肥添，你就嚟變成隻豬啦！好似你肥啲噃。我邊有你食得咁多啊？我哋本來冇咁豐富嘅飲食㗎，所以入到嚟就係咁搏命食，唔食先蠢啊！都係我哋失把握呢個機會啫。阿芝你真係有路嘅啫。使咩講？不過你點做生俾皇帝啊？你識做啊？就係唔識，做咩咁大聲？識死啊！就係唔想。唔想斬口就要走咯！咁難得先入到嚟，就咁快走翻出去？你未食夠啊？你估話可以走就走啊？唔係點啊？都話做翻套新衫俾皇帝先咯，都話我哋根本唔識做咯，都話叫你唔好咁大聲咯。咁點啊？用下個腦諗下啦，用把口做啊？就係、驚乜喎？喺度做咩啊？你睇阿芝阿莊，呢兩個嘢，有咩好睇啊？你覺唔覺得佢哋有啲古怪啊？有啊，有咩啊？佢哋好大食，嚇？不停咁食，除咗食，仲有咩啊？好似就乜都冇做過啦。就係咯，唔通你話咧？佢哋根本唔識做衫，冇錯，入嚟呃咗媽食，你講得啱。兩個都係騙子。你講我哋兩個？佢哋啊，哦，呃皇帝即係欺君，好大罪㗎，係啊係啊，要話俾皇帝知，少個對手可以，立大功。皇帝實寵寵有常。要告發佢，要去，去，你唔去，你口才好噃，發現先噃，留翻俾你公，唔好理啦。全各位能手，收糧進殿。
皇上，願我王萬歲萬歲萬萬歲。平身。謝皇上，參見皇后。免禮。朕等咗你哋好耐啦。請皇上皇后恕罪。只要你哋能夠為朕整好一套新衫，咁朕等下有乜所謂呢？各位能手收糧。奴才在。而家係指示你哋傑作嘅時候啦。謝丞相。第一位係本土嘅公孫俏俏。係笑笑啊，定係潮潮呢？奴才悄悄叩見皇上。平身。謝皇上。公孫俏俏係今次唯一嘅秀娘。你有咩傑作啊？奴才係軒轅皇帝之後。哇！奴才特別為皇上做咗套皇袍，希望日後全天下只有皇帝先至可以着黃色。睇過？內侍臣。老奴在。為皇上添衣。遵命。唔錯，唔錯。受公稱讚。好靚，好靚啊！個人定義袍靚啊！下一個。哦，咁快？下一位係哈薩克嘅烏里擔刀。奴才係狐狸烏圖。呢件係五件頭。寓意五福臨門。好。皇上着咗一定好有型。真？睇過？同我着住嘅係同款，只係顏色唔同啫。你着住。下一位係本國嘅姜公公。奴才叩見皇上。件衫。啟稟皇上，呢件衫係我太公時候着過嘅，好有歷史性㗎。佢做咗神仙之後，就冇人再着過啦。啲農民、啲漁民着嘅蓑衣。係。李希君。皇上，使唔使？見你係姜太公嘅後人，要你救命！謝皇上開恩。下一位係天竺國嘅拉巴星。奴才阿星拜見皇上。你好似有3隻眼咁喎。皇上真係獨具慧眼啦！呢件綠寶石世上難求。真？咁梗係真啦！皇上着咗呢套新衫，配埋呢件綠寶石，變成3眼。咁點呢？所有向你面前出現嘅小人啦、衰人啦、壞人啦，都無所遁形。咁點解你？我唔係皇帝，冇呢種能量。淨係我至得？冇錯。其他人？得物無所用。好。謝皇上。
下一位係大食國嘅穆哈默。穆哈默拜見大王。你嘅傑作係？就係呢套。哦。衫、頭巾連埋頭箍。件衫太白，似條裙。有幾似？拎佢俾女人着。唔啱你。下一位係巴比倫嘅蘇哈吉打。奴才蘇哈吉打拜見皇上。免禮。謝皇上。聽講你識魔法喎。略識一二。你能夠將你啲魔法運用喺我件龍衣度？奴才獻醜。朕好期待。我使臣。老奴在。為皇上添衣。遵命。有咩特別呢？可唔可以揾人熄晒啲燈？且慢。你想點？熄燈係唔需要用人手嘅。吓？我用神燈。朕好想見識下喎。我一邊拆盞神燈，一邊念咒，就可以將我想做嘅嘢出現。咁神奇？哇！神燈啊！佢拆緊啊？係啊係啊。麻利麻利紅，熄燈。哇！蘇哈，到你啦。哇！好啊！係啊係啊係啊！麻利麻利紅，亮燈。哇！犀利啊！係啊，皇上。皇上，只要你控制咗呢一盞神燈，點啊？佢就可以幫你達成一切嘅願望。丁丁啊！咩啊？呢一刻係屬於我對唔住。皇上，你好開心噃！你中意？好中意。就呢件。件衫好，盞神燈仲好啊！皇帝啊！佢係阿拉比人阿拉丁。奴才阿拉丁在。你做嘅衫呢？皇上，盞神燈需要配埋呢一件一齊用嘅。喺件衫。皇上，只要你着起我做嘅衫，我就會送埋呢一盞神燈俾你。朕真係好中意呢盞神燈啊！皇上啊，使唔使睇埋？仲有？係啊。好。最後兩位係本土嘅唔知唔錯。我哋係兩兄弟，阿芝、阿莊，我哋有超自然嘅能力。皇上，我哋做嘅呢一套衫唔係個個都可以睇得到㗎。有3種人係睇唔到㗎。邊3種啊？第一種係盲嘅，第二種係冇腦嘅、愚蠢嘅。咁第3種呢？所有唔忠心於皇上嘅，或者冇將皇上放喺個心入邊嘅。咁神奇？皇上，等陣間你就知道邊個係對你好㗎。幫你分辨啲壞人出嚟。我會將啲壞人拉晒去斬。仲唔快將新衫獻俾皇上？遵命。馬使臣。老奴在。
唔使。着好啦！好靚啊！蕭丞相，套新衫點啊？哦，好好啊，好靚好靚啊！大將軍呢？唔得隻靚啦，簡直係閃閃發光啊！啊，知阿錯點解會見到閃閃發光嘅？越對你忠心嘅人就會睇到閃光。我哋特登唔講㗎，幫你分俾啲官員出嚟啫。好好啊！皇上真係好光啊！恭喜皇上！我而家都見到光啦！皇上吉祥！皇上吉祥！眾卿平身，謝皇上！你哋笑咩啊？其實朕都好似你哋咁，好開心㗎。咁就好啦。今次出巡，啲老百姓見到朕都好開心啊！係啊係啊，個個笑到攬住個肚啊！笑到碌晒地添。各位卿家，你做得好好啊！謝皇上！丞相，你代朕宣讀獲獎嘅文武百官名單。遵命。首先係沿途護駕嘅大將軍。微臣在。之後就係各位設計龍衣嘅裁縫能手全姜公公。奴才在。全蘇蝦吉打。奴才在。全阿拉丁。奴才在。全拉巴星。奴才在。全穆哈密。奴才在。奴才叩見皇上，願我王萬歲萬歲萬萬歲。平身。謝皇上。雖然你哋做嘅龍衣，皇上冇着住出巡，可惜。但係皇上都好滿意你哋嘅表現。真嘅？即係都有獎。因此，你哋可以獲得黃金1000兩。好嘢！仲唔多謝皇上？謝主隆恩。係咪漏咗？
係噃。冇留到。傳阿芝、阿 jo。奴才阿芝阿 jo 叩見皇上，願我皇萬歲萬歲萬萬歲！平身。由於你哋做嘅龍衣，皇上係最滿意嘅，所以朕著咗佢去出巡。仲唔多謝皇上？謝主隆恩。因此你哋可以獲得黃金3000兩。哇！真㗎，好嘢！你哋可以獲得黃金3000兩，係假嘅。嚇？唔使殺頭。嚇？梗係俾人知道呃咗皇上啦！阿 jo 我，阿芝你做乜嘢啊？佢嚟要啊！你哋每人可以獲得黃金3000兩先至係真。嚇？你點解喊嘅？我太開心啦！呢度係皇宮，唔係街邊啊！失禮晒。唔緊要，其實朕都似你咁好開心㗎。請皇上恕罪。呢兩位何罪之有呢？大可繼續。皇上。咩啊？你唔可以。哦，係喎。嗱，兩位。奴才在。除咗黃金賞賜之外，皇上仲想冊封你哋為官。做官？冇錯，專職宮廷服飾，官階係從8品。恭喜兩位大人。好定唔好啊？做官好威噃！點止啊，仲有俸祿添。唔使再捱窮啊！喺度做官，話好似俾人韞喺監獄度。又好似係有錢唔再揾啦，有幾千兩金都有排使啦。怕唔怕俾人發現我哋呃咗皇上啊？梗係怕啦，呃人都係唔好，唔啱㗎。會唔會爭頭㗎？咁點啊？而家我哋攞咗咁多錢，都係快啲走好。 36隻，走為3隻。皇后娘娘，咩事？皇上話佢今日唔上朝啦。點解呢？佢話佢開心喎，要同大家歡聚一下。大家？係。即係邊個？2位娘娘同2位公主。叫咗貴妃未？老奴當然請咗皇后娘娘先啦。係咁意。多謝皇后娘娘打賞。我好快就同埋2位公主過去。知道，老奴先行告退。
小梅。奴婢在。皇上做咩今日咁開心啊？應該係今次出巡成功啩，同小公主換衫。遵命。貴妃娘娘，咩事？皇上話佢今日唔上朝啦。點解啊？佢話佢開心喎，要同大家歡聚一下。大家？係。即係邊個啊？兩位娘娘同兩位公主。叫咗皇后未？老奴當然請咗貴妃娘娘先啦。少少意思。多謝貴妃娘娘賞賜。唔使客氣。老奴先行告退。小桃。奴婢在，幫我梳作，知道，加埋我去，遵命。皇上。紫彤。父皇。兩位公主。你好耐都冇理過我哋啦。父皇多嘢做，好忙㗎嘛。咁你唔好做咯。唔得。點解呀？父皇係一國之君，佢唔做，國家邊個管？人民百姓啲生活又點啊？小公主成日等住翻去同佢玩㗎。今日就同你玩。皇上。貴妃。你今日好開心喎。係。係咪見到我所以？今日着咗呢一套新衫出巡。係。啲老百姓見到都好開心，開心到見牙唔見眼啊！我哋都好開心啊！但係啲老百姓見到唔開心過你哋見到喎。係咩？因為着咗呢一套新衫，啲老百姓個個都好中意，靚唔靚啊？好靚啊！靚，皇上着就更加靚。只有聰明人或者對係忠心嘅，先見得到呢一套衫嘅咋。真㗎？證明你哋個個都係聰明人，或者對係忠心嘅。你都冇着衫，咪亂講。童言無忌，請皇上恕罪。小公主又唔係聰明人，又唔係對你忠心。皇上，我唔識管教，你懲罰我啦。拉佢去斬啦！你好陰毒啊！父皇。你咪亂講。父皇，啲百姓笑係因為你冇着衫啊！收聲！啲百姓唔敢講，係拍殺頭啊！夠啦！其實你只係想令人民百姓開心啫，你冇做錯啊！皇上梗係唔會錯啦。你想令人民百姓開心，唔係你要着件咩衫啊？大公主，你唔好再講啦。而係你為佢哋做啲咩，俾百姓過啲好嘅生活。你唔好再講啦。我。你睇下，激到皇上幾嬲。收聲！聽到未啊，大公主？我係叫你收聲啊！你身邊嘅人亦都想令你開心，只有騙子利用呢個機會呃你。
皇上請饒恕兩位公主。父皇，我哋自小讀聖賢書，老師亦教我哋要誠實。大公主，夠啦！我哋係唔應該講大話㗎。吓？你教訓皇上啊？父皇，如果我有講錯嘅，我甘願受罰。我幫你掌佢掌好唔好？朕好開心。咁我打啊！大公主，你講得好好啊！嚇？父皇真係好開心啊！有個咁有智慧嘅女。父皇，嗰班死人騙子攞謊言令我開心，而你攞真話令我更開心啊！能夠令父皇開心，我真係好開心啊！梗係，只能夠令人開心，自己會更開心嘅。多謝父皇。父皇，我呢？所以一陣間爸爸放工翻嚟，唔好嬲佢咯。知道。仲有。令佢開心啊嘛。咁就乖啦。媽媽。點啊？好肚餓啊！啊？爸爸仲未翻嚟嘅？好嘢，爸爸翻嚟啦！你做咩啊？開開門啊！等陣。你入去攞咗啲粽出嚟先啦。媽媽粽啊！擺低啦。哦。快啲開門啦！使唔使等陣啊？快啲開啊！哦。倒垃圾。垃圾婆。
朋友，我哋套話劇好唔好睇啊？你哋開唔開心啊？你哋開心，我哋就梗係開心啦！今日能夠順利為大家演出，首先要多謝康文署為我哋提供呢一個場地，亦要多謝沙田大會堂所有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，同所有演員同製作人員嘅合作。多謝我哋嘅父母送我哋嚟沙田話劇團學戲。不過最重要嘅係多謝每一位在場嘅觀眾，希望你哋可以繼續支持沙田話劇團。多謝你哋俾我哋嘅支持同鼓勵。記得保留呢本長腔做紀念啊！長腔入邊有一份問卷，希望你哋填好之後放入入口處旁邊嘅問卷收集箱。我係大公主，多謝大家。